Hello，大家好啊！家輝講錶幾日冇見大家，咁啊又去咗李昌行咗幾轉啦，啲又撞到錶迷。哇！近排原來發覺咧，好多錶迷都中意買金錶，咁啊今日又 show 個金錶俾大家睇下先。咁啊呢一隻我哋嘅蘇地亞，咁啊當然啦，如果識得嘅朋友都知道呢隻蘇地亞咧。佢唔係真金錶，咁啊一鍍金，咁我大概買咗3-4年㗎啦。咁嗰時點樣買佢咧？係咪？咁啊貪佢真係金色扮金，唔係喎，其實都有古仔嘅。咁想當日咧，想買呢隻錶嘅時候咧，就係想買隻浮針嘅錶，所以大家望到咧而家個時針同埋分針咧，好似喺個錶盤浮起咗咁。咁啊嗰陣時佢有一隻鋼殼方形枕頭型咁樣嘅，咁嗰日我就喺鋪頭度咁啊傾下偈咁，喂蘇地亞咧有隻浮針錶好特別啦，仲有冇啊？咁佢話：哎呀冇啦，賣晒啦嗰啲。咁啊你知我哋呢啲貪得意，乜都要玩下噶嘛。咁隻咁特別嘅浮針錶，咁啊嗰陣時諗住，算啦冇啦咁啊。打下牙膠，傾下標經，咁唔覺咁又傾咗成2個幾3個鐘，突然間，蘇地亞個閒街抽住幾袋嘢過嚟，就話啦：喂，呢啲錶咧，你已經俾晒錢㗎啦，存咗個倉度啊，仲未出翻啲貨嚟俾你啊！今日攞埋過嚟俾你啦。跟住啦，原來發覺就係有一隻金色嘅咁呢個少少好似鵝蛋殼咁啊，係咪？好似啲雷達錶嗰啲型咁啊，懷舊款呢個浮針錶喺裏面，一睇到真係有時就係咁樣啊！突然間有隻浮針錶喺裏面出現咗啦，咁嗰刻嗰陣時其實自己都心大心細咁樣，金色喎點戴啊？但係又想買隻浮針錶喎，咁其實喺嗰刻咧就諗一陣間。唔係啦，真係俾我今日都遇到佢嘅時候啦，咁我就買喺度，咁唔覺收咗紀念啦。咁好似而家咁樣呢排咁樣，興啲金錶咁樣，呢一隻有時又可以帶翻下出嚟，同啲錶友分享下呢隻錶。所以我哋買錶有時咧，真係如果個潮流話興嗰啲，你去追去買咧，自己好辛苦。咁反而啦，有時去啲錶鋪行下逛下買啲特色嘢你會發覺嗰個味道咧真係會好唔同，咁先可以俾到自己揾到第二啲風格嘅嘢可以玩下咁樣啦，係咪？好啦，咁另外一隻又係幾特別嘅，我又覺得你睇下呢個面一個9宮格咁樣。呢啲咧係一啲真係 new old stock，應該係我諗佢係80年代定係70年代嘅風格嘅設計啦。所以你見到成隻錶咧，真係嘅，連啲帶呢啲都係啲扁帶突出嚟咁樣一啲復古味，仲係行緊嗰啲唔會上到鏈嘅機芯。咁你戴佢嘅時候，咁你輕輕搖下佢，俾翻啲動力佢咧。佢就會喐翻嘅啦。咁有時又係啦，見到呢啲幾特別嘅錶又唔係啲特別貴咁樣，都好似啲精工五仔咁嘅價錢。咁你話見到佢嘅時候幾得意啊？係咪？咁又買翻隻。咁嗰日見嘅時候咧一隻黑一隻白，咁我揀一隻黑色啦。咁另外啦又有個錶友好似隔幾日見到咧，佢又收藏一隻白色嘅。所以我所知就係一隻黑一隻白咁樣，所以見到呢個面咧真係幾特別。咁所以啦，有時我哋買錶都係中意浮針嘅又買咗呢啲浮針玩下。咁中意呢啲格仔面嘅又買咗啲格仔面玩下。你話價錢相唔相宜嘅係咪？咁自己去判斷啦。有時你知呢啲古老錶，想當年。可能真係個定價300-400蚊400-500蚊都唔出奇，
就算而家好多時啊，好多老行豬都講啦，嗰啲精工五仔 7S 機芯。2000年嗰陣時啊，300-400蚊隻㗎咋，而家炒貴咗1倍啊！即係唔係炒貴1倍，係跟個通脹升咗成倍。咁你話嗰啲錶貴唔貴？咁但係你睇翻啲新款嘅五仔，喐下都2000幾蚊一隻。所以你話係嘛？個時代唔同咗啦。咁啊，我哋睇嘅嘢又會唔同咗啦。錶亦一樣啦。想當日你睇嘅錶覺得唔靚，可能你2年後3年攞翻出嚟，錶覺得好靚。正如啦，金色錶一樣啦。以前啲黃金嘅價格唔係咁高嘅時候，個個都覺得啲金錶冇乜嘢。大家睇翻啲金色錶，個個好多時咧都想追捧買翻隻金色錶戴下，因為啲金價貴啊嘛。但係當你戴金錶出嚟咧，你唔係話個人高尚啲，係其實係特別咗啊！反而覺得哇，你睇下成隻錶個造型。真係去翻好似70年代、80年代雷達嗰啲造型咁啲蘇迪亞幾特別。咁呢隻咧其實都係隻蘇迪亞嘅星座錶嚟應該。咁啊，後面呢度打開俾大家睇下，係嘛？佢個星座圖案喺度嘅。所以有時啊，今日啦攞翻出嚟睇下，成隻錶覺得自己當日真係〜都冇揀錯，所以有時啊，我哋玩錶咧，你就睇下自己有冇嗰一個嘅款式啊咁樣咯。咁你話如果你冇嗰個款式，哎呀我唔中意，咁其實你見到個筍價嘅時候啊，或者有個量唔多咧，其實你中意錶，其實你真係可以收藏翻一隻。到唔知邊一日嘅時候，你突然間諗起，咦唔係喎，我嗰隻錶你攞翻出嚟，個感覺就會唔同咗咯。所以有時好多時都係㗎，出啲新款，什麼咩36啊、輕細錶啊38啊咁樣，咁個級數一級上，其實我就會自己覺得咧，其實每一隻錶嘅設計咧，佢個大細咧，佢嗰個比例要好重要，同埋。其實係要你自己上手。咁如果有隻手粗嘅人，佢戴36，你覺得隻錶好睇咩？係咪？手粗嘅人最少都戴翻隻40，咁你隻小戴上去，咁你先覺得個比例啱噶嘛。咁所以有時有啲錶啦，去到44、46，咁我哋戴上去咧 carry 唔到，成部好巨型嘅，自己都真係買都唔敢買。我自己手上面。最大嗰隻錶都係好似45嘅啫，因為再大啲自己都戴唔到上手。咁調翻轉啦，有時係中意翻啲38啊、40呢啲咧，自己覺得係最 fit 咯。但係當然啦，有時都會任性少少啊，34啊嗰啲都會買隻，因為覺得得意啊嘛。咁買嚟收藏下咯。咁甚至乎我見到啲錶迷啊，連女裝錶嗰啲26啊、21啊，佢都會買嘅，因為啲玉靚嘅時候咧，佢覺得唔係啊，你玩錶你唔戴啫，你收藏反轉佢上下鏈睇下機芯咁細隻斗零錶做個機械玉個佈局，所以真係玩錶真係可以做到百花齊放，就睇你點樣去解話啦，係咪？咁大家見到呢啲錶。買咗真係收藏多過戴，但係好多時都會一帶出街咧，哇！真係呢啲浮針錶好多話題。咁呢個呢啲老款3粒星嘅東方錶，呢個格仔面真係好特別嘅。咁你話啦，如果俾你有機會再見到，咁呢兩隻錶。你會唔會都會入下手咧？咁當然啦，冇得買㗎啦。而家市場上我冇見到啊。咁都係自己有嘅時候，真係分享下自己呢啲私人珍藏。咁睇特別款咁樣咯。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咁希望大家留下一言，點個讚，最緊要都係啦，分享下俾啲老友睇下我哋呢啲平民玩錶嘅方法啦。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啦，拜拜。